呢度有個裝置，上面有2個鋁圈，放喺一個旋轉軸上面，而2個圈中間都係冇嘢嘅。而家試下將一嚿磁石穿過其中一個圈。咦？嚿磁石穿唔過個圈喎，而當我拎走佢嘅時候，個圈仲跟住嚿磁石走添。而家試下將嚿磁石穿過另一個圈，都係穿唔過喎。同學知唔知道點解呢？